大家好，我係荃灣公立何傳耀紀念小學6D 班嘅陳月仁。我今日要同媽咪一齊煮一道菜式，叫做藥膳紅燒肉。首先要介紹一下材料先，有黨參、紅棗、八角、枸杞、肉桂、薑片同埋當歸。當歸就可以調經補血，黨參就可以補中益氣，肉桂就可以促進血液循環，八角就可以助消化，五花肉就有豐富嘅蛋白質。多謝呢個機構舉辦呢一個烹飪嘅比賽，可以同媽咪一齊煮嘢食。啲五花肉記得用凍水嚟飛水。首先我哋落咗啲薑片就爆香啲薑片先，落啲油爆香佢。啲五花肉係啦，煎一煎佢，炒一炒佢，有少少金黃色我哋就落頭先啲材料啦，八角啊、當歸、當歸、肉桂等等嘅材料啦。之後我哋就加水，冚過去啲水啲材料冚過啲材料。好啦，咁我哋冚過就慢煮個半鐘頭就 OK 啦。呢隻時候落埋冰糖同埋生抽、老抽呢啲嘢呢個藥膳紅燒肉就整完啦。咁我哋試食睇下先。煨白飯係最好食嘅，係一個比較好嘅配搭嚟嘅，好食。